師傅啊，天台宗講嘅係性具，華嚴經講嘅係緣起，咁有咩分別呢？天台宗就講性具，性係自己具足，不單具足善，亦具足惡。華嚴經就講緣起，由種種因緣而生宇宙萬有一切法。法華經就講諸法實相，大乘起信論就講真如，靈驗經就講如來藏，華嚴經就講法界。總之，唔同嘅宗派有唔同嘅名相，其實簡單啲嚟講，通通都係指覺性嘅作用。宇宙萬有一切都喺度變化，唯有我哋嘅覺性係真實嘅。華嚴經嘅世主妙嚴品裏邊講到，無不從此法界流，無不還歸此法界，就講到宇宙萬有都係從呢個覺性流出，還歸呢一個嘅覺性。例如黃金製造嘅種種器皿，最終都係不離黃金，法界緣起亦復如是。師傅啊，點樣先至可以避免邪靈入侵？又有啲咩解決方法呢？當一個人嘅身體過於虛弱，思想憂愁、悲觀或者福德唔夠，都會容易招惹到邪靈入侵身體。病發初期係自言自語，病情轉重就好容易被邪靈入侵，變為邪靈喺度講嘢。例如呢個嘅變得越嚟越差嘅時候，就要多啲去念大悲咒或者念阿彌陀佛。要避免邪靈入侵，首先需要鍛煉好身體。養生之道在於動，多啲去運動就為佳；養心之道在於靜，多啲去靜坐就為妙。再者，多啲去做好事，修福培德，唔存在呢個憂愁悲觀嘅思想，邪靈就冇咁容易乘虛而入啦。師父啊，大乘起信論裏邊講，始終顯示正義者，依一心法，有兩門。所謂心真如門，心生滅門，此二門各攝一法，以此輾轉不相離故。請問何解啊，師父？真實嘅意義係乜嘢地方呢？真理就係我哋嘅心，我哋嘅心有二種門。心真如門就佛嘅境界，心生滅門就係眾生嘅境界。一念生就係眾生，一念滅就係聖人。心有善念、惡念二種門。惡念生起就菩提即煩惱，善念生起就生死即涅槃。譬如批評我嘅人、毀謗我嘅人係精神病患者，我嘅煩惱就即刻消失啦。呢啲嘅煩惱即係菩提。若果批評我、毀謗我嘅人唔係精神病患者，我就會生起煩惱。呢一個就菩提即煩惱，即是一心有二種門。各攝一切法，一法就包括一切法，一切法又喺一法之中，輾轉不相離。我哋嘅心有無數嘅善念同埋惡念，就好似相戀之中嘅情人，相愛嘅時候非常之歡喜，如果分手就覺得痛苦。一旦情意唔投合嘅時候，相見就變成憎恨，歡喜嘅時候就愛，討厭嘅時候就恨，輾轉不相離。所謂愛之深，恨之切，就係咁嘅意思。師父啊，我打坐後反而覺得好精神，瞓唔着覺，而且咧覺得心氣痛，唔知係唔係我打坐不得其法呢？學習打坐之後，身體應該會好健康同埋瞓得好，但係有時亦會出現一啲反常嘅現象，主要係睇練習者本身身體係咪有一啲嘅問題，或者工作係咪令到呢個嘅體力透支過度。
有啲人已經習慣咗呢個疲勞，所以佢都可以能夠食同埋瞓。但係當佢靜咗落嚟嘅時候，嗰種嘅勞累就唔受到壓抑啦，毛病好快脆就會發作出嚟，可能會受一段時間嘅折磨，但係總比積壓導致身體出現唔能夠救治嘅問題為佳。打坐之後瞓得係正常嘅，打坐之後唔能夠瞓呢，就透支，並唔係打坐發生問題。師父啊，開悟嘅人呢，入滅嘅時候會唔會有四大分離之苦啊？所謂大悟18次，小悟多如牛毛，明心見性，了脫生死，來去自由，預知時至，可以講一啲痛苦都冇。有形容就講啦，小悟就好似喺牆上邊挖咗個細窿咁，由呢個嘅窿仔裏邊就窺見外界；而大悟就好似爬上咗一埲牆嘅上面咁樣，對外界就一目了然。既然乜嘢都知道啦，明白咗啦，仲有啲乜嘢痛苦呢？又好似元音老人咁，喺2000年嘅2月5日，農曆正月初一夜晚嘅8點15分，喺上海呢就坐脫立亡，並無痛苦。六祖喺死前嘅1年已經知道時限，呢個係有證有據嘅。六祖24歲開悟之後就出家受戒。喺唐玄宗李隆基延和元年嘅7月，六祖就叫佢嘅門人就前往新州國恩寺就建塔。第2年嘅夏末，庵塔就落成。7月1日，六祖就對門人講啦：我8月就要去國恩寺啦，有啲乜嘢問題就趁早問我啦。門人就問佢啦：乜嘢時候返嚟呢？佢就講啦：葉落歸根，來時無口。就喺國恩寺坐化咗。石頭希遷和尚喺呢個南嶽衡山石頭上面坐化，至到今日仍然喺日本嘅總持寺嗰度坐住，可以見到佢哋早已經了脫生死啦。師父啊，我想問咧，出家人可唔可以食煙呢？佛在世嘅時候係冇香煙類，所以係冇制定呢個戒。喺小乘佛教嘅地方，不單只可以食肉，抽煙亦係公開嘅。喺中國嘅大乘佛教，食煙係唔可以嘅，出家人要有3000威儀，8萬世行。吸煙實在係有損威儀嘅形象，雖然係冇明文嘅戒律，亦係屬於制止嘅事。而吸煙亦係浪費同埋不良嘅習氣，對修行人嘅健康亦有壞嘅影響。身體係有形相嘅物，有形相就有破壞，有生死。知覺心就冇形相，亦唔會破壞，亦冇生死。喺呢個道理裏邊，並非初學佛法嘅人可以明白。師父啊，我過去1年嘅工作呢都好唔如意，同埋由於自己嘅性格都好內向，人緣又唔好喎，唔識得同同事相處，更加唔識得處理辦公室嘅政治，覺得一切嘅工作呢都好唔順利，好悲觀啊，覺得工作壓力好大。點樣先至可以開心積極咁工作呢？做一個人真係唔容易，係好難嘅。更唔講到係學佛，我哋隨時隨地都要學習，學點樣去做一個人，唔好固步自封，廣見多聞。喺學習過程之中，都要細心留意觀察，凡事必定係有原因，揾出去原因就要對治，要研究一下下一步點樣去做。你講到自己係內向，呢個正係你嘅問題所在。咁就要學習多結交朋友，徵求人哋嘅意見，試住點樣去實行，並唔係要你奉承人哋拍馬屁，係要學習與人相處之道，
做到上和下木，先至受到上下級嘅歡迎。凡事就取其中道，性格太內向容易產生自卑感，但太外向呢，又會產生縱情任意、放蕩不羈嘅問題。所以學做人係無時無刻都需要嘅，唔要好輕易咁疏忽，每一日都留意學習做人。問自己工作唔順利，原因點解呢？揾出原因就要想辦法去對治。記住，要對治嘅呢，就係我哋自己，並唔係人哋。師傅啊，乜嘢叫做不一不二，萬法歸一呢？中論嘅觀因緣品裏邊講到，宇宙萬有，不生亦不滅，不常亦不斷，不一亦不二，不來亦不去。理論係好高深，非一般嘅初學者能夠明白。不生不滅係講到宇宙無生無滅。中論裏邊提到，已生係無有生，未生亦無生。例如一朵花未生時未算生，已生嘅亦唔能夠講佢係生，生嘅係無，滅亦係無。我哋認為佢係生係滅，都係思想嘅決定。不常不斷，子女係非父母，父母亦非子女，所以講到不常。父母就生子女，子女生子女，生命就不斷，所以就講到不斷。不一不二，好似一間房咁樣，非由一件嘅嘢而係組成，而係用好多嘅材料同埋各種嘅條件組合而成，所以講到不一。又好似人嘅身體由五臟六腑組合而成，呢個人就係一，並無呢個嘅差異，就為之不二。不來不去，你離開屋企去我嗰度，我就認為你係來；你屋企人就認為你係去。行路呢個動作，來定係去呢？其實無來去。整個宇宙都係一體，乜嘢都唔係，係一心所成。古德就講到啦，若人識得心，大地無寸土，三界無別法，唯是一心作。雖然數目係成千上萬，總係冇離開一個字，都係萬法歸一。師父啊，我經常都睇溫暖人間嘅佛教信箱，請師父解答我以下3個問題。第一個問題就係孕婦應該念咩經啊？第二個問題就係用咩方法可以減少胎兒喺胎中受苦呢？第三個問題就係如何能幫胎兒種善根呢？第一問嘅答案就係應該多念觀世音菩薩普門品，因為觀世音菩薩大慈大悲，救苦救難，能施無畏者，切欲求男，便生福德智慧之男；切欲求女，便生端正有相之女，叔直德本，眾人愛敬。第二，工作就唔可以過勞，行住坐臥鬆容安詳，飲食又唔可以太冷，唔可以過熱，需要豐富嘅營養。第三，心就係作好事，口就要講好話，意就係要存好心。孕婦嘅一舉一動都會影響到胎兒，所謂積善之家必有餘慶，積不善之家必有餘殃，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師父啊，人死咗之後點解要輪迴嘅呢？輪迴係因為我哋嘅思想經常轉變，當我哋嘅思想好嘅時候，就會投生喺好嘅地方；思想唔好嘅時候，就投生喺唔好嘅地方。若果能夠將思想停止，就可以終止輪迴；如果能夠停止思想，
就要學習點樣修行佛法啦。師父啊，何為禪定之止、禪定之觀呢？止係有3種嘅意義。第一係元首境止，將心繫於鼻端或者肚臍之間等等嘅地方，使到個心係唔散亂。第二制心止係隨心所起，令到佢唔遲散。第三體真止係隨心所念，知一切法無有自性，而心係唔取一切嘅諸法。觀係有3種嘅意思。第一，觀一切法皆空，諸法本來都係空嘅，眾生迷惑唔知道，執以為實，妄生知見，由空觀就明白到真空之理。第二，觀一切法皆假，諸法雖然都係空嘅，而勝具一切法，歷歷分明，由假觀就明白到諸法宛然。第三，觀一切法皆中，諸法本來就不藉空假，不離空假，由中觀就明白到諸法係非空非假，即空即假，圓融無礙，不可思議。天台宗主要修行嘅法門就係觀一切法，即空即假即中。即空就係真諦嘅理，泯一切嘅法；即假就係俗諦嘅理，立一切嘅法；即中就係中諦嘅理，統一切嘅法。其實係觀由止裏邊修行而嚟，有止先至有觀，止中有觀，觀中有止。例如喺街上邊遇見一個人好面熟，但一時之間又想唔起佢係邊個。若果將心靜落嚟嘅時候，等一陣間就會知道係邊個。所以喺止中修觀，止觀就不相離。若果止嘅時間長，就有定嘅功夫，喺定裏邊就會開智慧。開乜嘢智慧呢？就係宇宙人生究竟為咗乜嘢呢？普通人一生就係忙忙碌碌，為名為利咁樣去奔波，好難會知道人生究竟係乜嘢一回事。止同埋觀就係因，定同埋慧就係果。有止可以修福，有觀可以修慧。止觀有小乘同埋大乘嘅分別。小乘嘅止觀係講到觀心不淨，觀受是苦，觀心無常，觀法無我。大乘嘅止觀係觀察人生嘅宇宙，即空即假即中。宇宙萬有嘅分析到最後都係空嘅。科學家分析分子到電子、核子、中子、質子、微子，到最後都係冇嘅，亦係空。但事實上，宇宙之間現有嘅人生又點樣講佢係空嘅呢？都係有嘅，但係亦係講到假有。人生幾十年已經過咗去啦，宇宙亦係幾十億萬年，到最後都冇。究竟係空係有？講到空亦講到有，講到佢係假嘅，所以唔能夠講佢係有，亦唔能夠講佢係空，就稱之為中。心經裏邊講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唐代嘅湛然法師就講到，吾人嘅心一念無相，為之空；無法不備，為之假；不一不二，為之中。我哋嘅心係冇有相狀，講到空，講到假，講到中，都係多餘嘅。所以馬鳴菩薩喺《大乘起信論》就講啦：離言說相，離名自相，離心緣相。師父啊，受幽冥戒係咪一定先受5戒？皈依就可以分為頓受同埋漸受。所謂漸受就係先皈依三寶，再受5戒，進而受菩薩戒。頓受就係未受三皈5戒，可以直接受菩薩戒。
喺早期菩薩戒只有出家人受10重48輕嘅菩薩戒，但係呢個戒要求非常之嚴格，要男不分女不嫁，一般喺在家居士嚟講係唔容易受持嘅。因為咁樣後嚟再定出6重28輕嘅戒條，記錄喺《優婆塞戒經》裏邊，俾在家居士亦可以受到菩薩戒，又稱為在家菩薩戒。而幽冥戒係早年高僧大德定落嚟嘅，所以沿用10重48輕嘅菩薩戒，俾幽冥亡者受持菩薩戒。萬一佢哋受唔到，後果又點呢？師父就覺得利大害小，因為既然佢哋已經受菩薩戒啦，縱然犯戒仍然都係一個嘅犯戒菩薩。而冇受過戒嘅，就算佢哋以後唔再犯戒，但始終都係外道，冇喺佢哋嘅白色田裏邊種落菩薩戒嘅種子，日後就難以開花結果。所以為亡者受幽冥戒係極好嘅事，有益無害。師父啊，我想問下呢，受咗在家菩薩戒呢，可唔可以聽音樂同埋學琴噶？受持八關齋戒嘅時候係唔可以聽音樂、彈琴。在家菩薩戒方面就係經文上面冇講到，但受在家菩薩戒其中有6日，初8、14、15、23、29、30係受八關齋戒嘅日子。受八關齋戒係好困難嘅，而家喺香港好難揾到法師俾你受持八關齋戒，你自己在家受就需要好大嘅恒心。點解我哋喺上述嘅6日要受八關齋戒呢？因為呢6日係好日子，相傳4大天王會親自嚟到世間偵查人間嘅善惡。但八關齋戒喺中國就唔太流行，因為佢係屬於小乘佛教嘅法則。中國流行大乘佛教，最重要嘅係受5戒。8戒嘅最後3戒係不着花鬘，不香油塗身，不觀聽歌舞，不坐高廣大床，不非時食，即是過午不食。喺中國就唔太流行，新加坡、馬來西亞因為佢哋接近泰國，受小乘佛教嘅影響，比較流行八關齋戒。可唔可以彈琴聽音樂？呢個就要睇下個目的就為咗啲乜嘢。如果係想藉着音樂教化眾生、弘揚佛法，或者係教學學習，呢個就冇問題。若果係為咗享受，呢個音樂就淪為縱欲嘅一種工具，增加咗我哋嘅慾望。有慾望就係有痛苦，點解我哋要自討苦吃呢？請法師開示，應無所住而生其心，點樣解釋呢？六祖慧能喺24歲嘅時候聽到人哋誦金剛經，應無所住而生其心而開悟。我哋都有所住，住喺邊笪地方？飲杯茶嘅時候，我哋嘅心就住喺茶杯上邊，住喺水裏邊；眼根睇見色相就住喺色相上邊；耳根聽見聲音就住喺聲音上邊。與佢哋發生咗關係，同佢哋一齊就分唔開啦。眼係冇色塵就睇唔見，耳冇聲塵就聽唔到。但我哋嘅六根眼耳鼻舌身意，好多時都係受住六塵色聲香味觸法所紛擾嘅。若果我哋嘅六根唔分別六塵，與六塵就唔起任何嘅關係，但仍然能夠發生作用，咁就係明心見性。師父啊，我認識一位老人家，佢死後蕭條冇人知，恐怕已經往生好耐啦。若果死後已經過咗49日先為佢回向，可唔可以幫到佢嘅呢？當然有幫助，
一般人會為往生嘅親友喺佛堂做法事。近年由於香港嘅出家人少，做法事嘅費用又非常之昂貴，就算願意付出昂貴嘅費用，亦不一定能夠請到有時間嘅出家人。其實每個人都可以為往生嘅親友誦經，一樣對亡者有好大嘅功德。最好能夠為亡者讀誦49部地藏經。如果你自己親身讀誦，同佢心靈相通，可能比到佛堂去做法事嘅功效更大，因為你係佢嘅親友。